哇！跟住睇翻啲火矢啊，啲火矢開始落嚟啦，一路開始由天上落嚟啦啲火矢。咁就我哋呢度周圍，我離現場已經有起碼有300米㗎啦。咁而家啲火矢好似啲煙花亂墜啊，啲火矢係咁飛墜落嚟啊！突然間啊，啲火箭風勢啊一直向上竄啊！我睇到燒得好緊要啊！喺瞬間之後咧，燒到砰砰聲嚟啊！嗱，聽到啦，而家火勢好強勁啊，非常之猛啊！啲火箭直衝天庭啊，不斷傳出爆炸聲啊！應該啱先聽啲居民講咧，而家係用石油氣嘅，佢哋係咁唔知係咪同石油氣有關啊？而家個火勢好猛烈啊！非常之猛烈，咁啊除咗消防同埋警方咧已經提早咗呢個封路㗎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最擔心就係現場嗰啲就冇人一路居民遺留喺度啦。咁同埋啲消防、消防警察啦。咁啊，因為現場呢個環境真係非常之兇險啊！如果係過火嘅話，非常之危險啊！我睇到啦，而家個火勢非常之猛烈，不斷傳出爆炸聲嘅。其實我哋睇翻呢度周圍都係一啲出事發單位、事發屋苑裏邊啲居民啊，大家係無家可歸嘅，咁喺度憂心忡忡啦。啱先阿叔就講翻一個住低層、住高層嘅話，今日好在咧，今日出去飲茶咧2、3點鐘翻嚟就已經發覺係大火啦。咁我慶幸咧就屋企人平安嘅。咁但係咧亦都好不幸咧，就屋企就估計呢次都燒到冇晒㗎啦。咁可能真係無家可歸啦。咁屋企好多嗰啲家當我都冇咗㗎啦。咁慶幸就係平安嘅。咁亦都希望呢件事可以盡快救熄啦啲火，同埋大家都可以平安。